大家好，我係莊師傅。今日想同大家探討下咧，腰痛嗰個原因嘅。咁腰痛咧，除咗我哋話係臀部嗰個梨狀肌咧發熱脹咗，壓住後邊神經嗰個，導致條腰同埋嗰個大腿咧之間嗰個血液循環差，跟住令到條腰梗咗之外咧，另外咧亦都有機會係因為自己一啲生活習慣啊、運動習慣，係令到自己出現咗腰痛，甚至乎椎間盤突出嘅。咁椎間盤係咩嚟嘅咧？椎間盤就係我哋嗰個主要嘅關節啊，關節與關節之間有一個軟組織。咁呢個軟組織咧就係攞嚟做避震嘅。咁簡單嘅骨頭同骨頭之間個摩擦就係靠我哋呢啲叫椎間盤，或者係一啲叫做一啲叫腱啊，或者好似半月板咁樣。咁我哋講緊腰嘛，咁我哋講翻個腰先。咁椎間盤係每一節我哋嘅椎體中間都會有一個椎間盤嘅，兩個椎體中間嗰個間盤就叫做椎間盤。咁個間盤係咩嚟嘅咧？其實一啲係纖維嚟嘅。咁佢係一個纖維囊，就好似個老婆餅咁樣嘅，係隔開骨頭與骨頭之間一個腱，兩者之間有一個腱喺度。係當我哋喐動嘅時候，咁佢就會可以作出一個叫做緩衝啦、避震啦。即係嘅功能嘅。咁椎間盤咧，我哋日日都壓住佢嚇，日日都壓住佢，壓得多，當然隨住人嗰個年紀越大，嗰個身體水分流失越犀利嘅時候，間盤中間都會慢慢乾涸嘅。咁最終佢都會扁啲嘅，即係由開頭細路仔嘅時候可能會厚啲，越嚟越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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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呢樣嘢係避免唔到嘅。咁但係咪一定會腰痛咧？其實冇直接嘅關係嘅。即使佢薄咗都好咧，係咪嗰人一定會腰痛咧？其實唔係一定嘅。咁有啲人咧就去到好老噶啦，去到90幾歲，佢都冇出現腰痛，因為其實佢哋就唔會做一啲錯誤嘅嘢咯，有一啲錯誤嘅生活習慣，佢哋識得去調節，或者佢都唔知道，反正佢唔會做啲嘢去破壞自己嗰個腰椎嘅間盤咯嚇。咁或者唔會做一啲嘢令到自己條腰個負荷過大啦咁樣。咁我哋咩情況會導致佢嗰個腰負荷過大咧？嗱，有幾個動作嘅。嗱，地明仔啊，嗱，當我哋企喺度嘅時候咁樣，彎落去嘅時候係咁樣，大家知啊，我哋彎落去嘅時候咁樣。咁彎落去嘅時候咁樣，其實大家都要明白，我哋嗰個腰啊，嗰啲關節，其實佢係預你嗰個壓力係垂直嘅。當你打橫咗之後咧，個壓力變咗打橫咗咧，咁個條骨就好唔穩定啦，就會有機會向下墜啦。即係呢個係身嚇，呢個係上身，呢個下身，下低呢個下身，呢個上身下身。當我哋平時企喺度嘅時候係咁樣嘅，我哋活動嘅時候係咁樣嘅，喐動嘅時候係咁樣嘅。但係當我哋打橫咗佢，即係咁樣打橫咗佢，咁會點咧？嗰個壓力就會唔同晒啦，條腰就會出現咗負荷過大。咁負荷過大，身體但即係我簡單啲咁形容啦，就係咁樣，俯低身去執嘢。咁呢個動作咧，係會令到咧條腰咧負荷過大嘅。咁我哋平時做運動咁樣鬆咧冇問題，因為你冇拎住重嘢嘛。我哋正常嘅腰咧彎落去嘅時候咧，其實係會起釘嘅，即係咁樣嘅。但係當你企直嘅時候，佢係凹嘅喎。呢個就叫做正常咯。即係我哋企喺度往前啊，條腰我哋企喺度嘅時候，呢度冇落去凹㗎嘛。企喺度嘅時候係凹㗎嘛，彎落去嘅時候佢應該係得嘅。當然啊，David仔就唔同啦，佢係一個膠公仔啊，佢個關節係鎖死咗嘅。OK， 如果唔係我拎住邊有咁穩定啊？佢應該係會跌㗎嘛，係咪？咁因為佢冇肌肉㗎嘛，因為咁係啦。我哋咧就最主要就係當我哋彎落去嘅時候，我哋啲肌肉就要掹住啲骨頭啊，掹住啲骨頭扯翻條骨上嚟。咁但係因為嗰個壓力唔同咗啊，原本有一個垂直嘅壓力，變咗個打橫嘅拉力。呢個打橫嘅拉力咧，就會令到條腰咧想自救啊。於是咧佢咧就會想嘗試拉上嚟，咁拉上嚟，咁但係佢拉唔到，咁佢只能夠點咧？只能夠變硬。於是咧，當一個人啊，佢企喺度嘅時候係凹，彎落去嘅時候都係凹。其實條腰咧，你會發覺咧，當佢做一個我哋叫轉身動作，因為做一個轉身動作就一日企喺度咁樣，下身唔喐嘅轉身動作，佢轉唔喐㗎咯喎。咁轉唔喐嘅原因就係因為佢經常會做呢一類彎落去拎重嘢，做某啲嘅運動，
成日都要將條骨咁樣打橫，咁去承擔身體嘅一半嘅重量喎，靠呢幾節骨啫喎，咁佢就會鎖死咗佢咯。咁佢要鎖死咗呢個關節嘅時候，咁我哋點樣去處理咧？當然係同佢鬆翻佢，幫佢鬆翻之後，幫佢擰翻開佢，咁佢就會喐得翻。咁但係有啲人喺未出現，即係未揾到我之前啦，或者係叫未揾到我哋呢一類即係叫人士去幫佢處理之前，佢已經出現咗椎間盤突出啦，就呢度啦，見唔見啊？一個紅點，呢個就係模仿啦，你就成日咁樣彎，就於是咧嚿骨咧，睇隻手先嗱，就於是佢就會有機會擠出嚟咯，間盤其實就係預我哋做一個我哋叫垂直嘅承托噶嘛。咁但係當我哋一個椎體同一個椎體之間啊，我哋腰啊，當我哋拎住啲重嘢嘅時候，扭條腰咧，咁就大件事咯。拎住重嘢，扭條腰咧，即係咧個間盤已經係受壓噶啦。喺受壓嘅情況底下，旋轉條腰咧，跟住就會好容易會導致腰椎錯位。咁腰椎錯位咧，即係條腰我哋正常咁搭住，咁佢一旋，跟住佢隔離嗰節當然上嗰個節又再旋啦。咁成排咁旋咗，於是咧條腰就出現咗一個我哋叫扭毛巾嘅情況，咁樣扭咗。咁扭咗之後咧，咁我扭翻轉頭咪得咯。你拎住重嘢嘅，你扭翻轉頭，佢未必個關節會跟你翻轉頭。咁於是就會導致咗腰痛，跟住導致咗呢個腰椎錯位咯。咁腰椎錯位咧，坊間擺佢喺部機度拉開，等佢自己彈翻，啱位就啱位，唔啱位就唔啱位咯。即係佢有機會錯咗噶嘛，旋咗噶嘛。嗱，呢個就係腰椎，咁拉開，即係將條腰咁樣拉開，咁兩邊一齊，即係將啲節綁住啲節，綁住個 hip，綁住個肋骨，綁住兩邊，然後咧揾部機拉開咁樣嘅。咁拉開，好彩佢咪伏到位，唔好彩佢咪伏唔到位咯。咁即使你點拉都好，佢伏唔到位，但係你拉開咧，其實都會舒服嘅。嗰個人就感覺到自己好似好翻咗。咁我都遇過有啲情況就係，當嗰個人即係個客人啦，佢去咗做物理治療，做咗5次7次嘅拉腰，約我中間隔2-3日度就拉一次。咁男士就通常睇身形啦，我就會拉到去28公斤度咁樣嘅。如果係啲瘦削啲就可能拉26公斤度啦。咁跟住如果係女士可能拉22-23公斤啦，老人家可能拉21-22公斤啦咁樣，去拉開啲關節，咁拉開佢冇復位嘅。拉開咗1個禮拜或者拉開7次，即係2-3個禮拜後，嗰個人以為自己好翻咗，點知道有一日瞓醒，好似嚴重過未拉之前，然後就嗰個莊師傅，我好嚴重喎咁樣，我做完物理治療，好似突然間反彈喎，咁其實唔係反彈，係問題冇處理過嚇，只係純粹幫佢拉開咗，舒緩咗佢，冇將佢啲位，即係我哋叫旋咗嘅，冇幫佢拍翻正，由得佢繼續旋，咁冇辦法嘅，因為香港係一個商業社會，一個物理治療師一日可能要做緊幾百個症，你冇可能叫一個物理治療師喺度同你做半個鐘1個鐘，呢樣嘢係大家都明白嘅。咁所以就要揾坊間嗱，有啲就會幫你 lock 骨啦咁樣，咁我就唔會去 lock 嘅，即係將個人咧咁樣打針，然後強行去扭佢咁樣嘅，我就覺得咁樣做係唔好嘅，因為咧通常錯嘅關節咧就比較繃緊，好嘅關節就比較鬆。當我哋咁樣打斜身去 lock 佢嘅腰嘅時候，其實往往咧嗰個好關節咧 lock 縮越 lock 越鬆，但係個壞嘅關節係都仍然係錯位咯。咁所以我哋就即係唔係叫壞關節啦，應該係錯位關節仍然係繼續錯位。咁我哋就會係針對性淨係喐嗰個關節咯，即係調節嗰個關節，將一人係可以啲骨頭可以調節角度嘅，當然唔係調節到一個即係一個叫做違反咗生理範圍啦。咁啊，我哋只係將佢個錯嘅位置調翻個啱嘅位置，係可以做得到嘅。好咧，咁物理治療拉開咗，咁處理唔到，咁我哋就會係幫佢逐節去處理咯。咁啊，針對性，亦都冇咁容易為嗰啲即係叫好嘅地方無端端令佢變咗負擔過重，係啦，即係令佢嗰啲位置無端端又要承受我哋嘅嗰個無謂嘅壓力咁樣。咁有啲脊醫會點做咧？就係一張咧叫做整隻床，或者一啲叫整隻窗。咁整隻床係點咧？就瞓喺度，其中有一個位置咧叫緊趴落去，例如佢係向前突咗啊，叫做趴落去。
或者係旋咗啊，即係總之係錯咗位啦，即係叫趴落去，然後就大力撳佢條腰落去，撳佢條腰，佢跟住然後咧下低張床會反彈咗嚟，嘣打咗佢個肚一拳咁樣，咁打咗個肚一拳，咁就從而透過嗰個彈力，令到個關節由錯去翻啱。咁但係咁樣做咧，同樣地啦，因為唔針對性啊，咁有機會做到，有機會做唔到咯。咁除咗呢啲咁嘅方法，咁仲有啲咩咧？有啲叫整隻槍，咁就係咩咧？就類似衝擊嗰啲肌肉槍咁樣嘅，或者叫筋膜槍，就對住錯位，啪啪啪啪啪啪，即係啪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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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啪翻平佢咯。都會有人咁用嘅。咁但係呢樣嘢有一定嘅危險性嘅，用呢個整隻槍，因為有機會會打斷條骨嘅。咁啊，因為佢係打落去啊，係真係打落去嘅嗰支槍。即係佢，你望見佢掂住啫，其實背後係有一個金屬係咁彈落去，係打落去嗰個病人佢個關節嗰個位置嘅，其實等於打到落，等於你揾錘仔揼咗佢一下咁樣。咁揼佢等佢自己彈翻啱。咁呢樣嘢就有一定嘅風險咯。咁所以其實就比較少人會用整隻槍嘅。咁但係喺大陸就比較常用咯。咁大陸點解會常用我都唔知道。佢哋係唔知風險還是係咁樣係慳水慳力啊？我就唔知道。咁但係香港基本上都冇乜話物理治療師啊、鐵打啊、中醫啊，即係或者係脊醫啊會用呢一個，比較少人會用呢一個整隻槍，因為佢另外一個風險咧就係針對一啲我哋叫又老又瘦嘅女士，又老又瘦，通常啲骨質個密度都會比較差。如果用整隻槍係有機會會打斷，係唔係有機會？係好大機會會打斷或者打裂佢嘅關節啊、骨頭嘅。所以每一個嘅做法其實都有佢優點，都有佢缺點。咁我自己本人我就頭先講嗰扎嘢拉腰機我都會有機會可能需要幫佢做一個牽引嘅。咁因為如果佢太大隻，我都冇辦法將佢拉翻開啲，咁係真係需要用部機。咁用部機拉開咗之後，就會幫佢調翻個關節。咁調關節嘅工具就喺度，我雙手係啦，我就用手幫佢調嘅。咁如果大家遇到呢啲問題，歡迎向我查詢，後邊有我聯絡電話，多謝各位。